張卓雄呢晚呢着咗條橙色 slip dress 出席電影放映會，而佢仲將胸前嘅拉鏈拉到都幾低下噶，就令我哋大飽眼福啊！啊，紅姑，你上次咪話想約發哥影相嘅，咁家下約到未啊？係啊，唔得閒啊，依輪，我會隨時揾佢噶啦，因為佢係咪日日都閒噶啦嘛？係咪？係啊，隨時撞佢，隨時佢都得閒噶啦嘛。但係好多環保人士咧話，而家啲人去行山或者影靚相咧，都會破壞咗個生態環境。係啊，好，我覺得係我諗佢哋應該佢行山享受嗰個大自然之餘咧，我諗佢哋都應該有啲公德心咯，要留翻呢一片即係土地去俾第二個，唔應該破壞佢咯嚇。即係我希望佢哋可以有呢個愛心去對待，即係我哋香港呢一個後花園。我幾時都話紅姑你最有愛心噶啦。嗱，另外我想問下你成日都周圍去影相啊嘛，咁你會唔會俾人發現㗎？我會喬裝嘅。發哥喬裝機會俾人認得出嘅。佢咁高大，戴口罩都俾人認得出嘅。我唔會嘅，我有辦法嘅。我成日周圍都影啊，都冇人揾到我啊。係啊，佢行得太張揚啫嘛。我成日都周圍影相㗎啦，但係都唔係咁多人發現到我。你去邊度影相㗎？我梗唔話俾你聽。我哋要野生捕獲你嘛，想試下。咁我約你下。